我係細眼。好啦，我哋又去玩啦。隔咗一個月又去玩。係啦，我哋啱去完日本，跟住我哋又再玩。我哋去邊咧？今次咧？我哋去澳門3日2夜。原本咧，其實我哋下個禮拜先去澳門嘅，因為小姐咧就去塔石嗰邊度擺檔啦。但係咧就因為有啲原因關係咧，我哋就提早咗一個星期去。咁我咧就會去3日2夜嘅。咁我哋就 book 咗呢個巴黎人啦。咁而家咧我哋就會搭船去澳門嘅。但係而家除咗搭船之外咧，係仲可以搭金巴。買船飛嘅話咧，留意翻呢有陣時咧佢會推出買1送1嘅優惠，但係咧因為我哋咧買飛嗰下咧係冇呢個優惠，所以我哋正價買飛。極度推介大家咧上網預先買定，因為咧去到碼頭先至買即班嘅話咧，可能你要搭豪華位啦，又或者係等2個鐘嘅船。係啊，我哋而家咧就係搭正價嘅飛嘅，咁我哋搭噴射啦，咁除咗噴射咧，仲有呢一個金光啦，即係紫色嗰個啦。但係佢下一班咧都 cancel 咗，今日 cancel 咗好多。唔知點解好多都冇，同埋咧我哋入嚟嘅時候係唔係好多人，即係比我想象中係少人嘅，咁所以應該就好快好順利咁樣去啦。同埋大家咧嚟到咧記得咧要去 mark 位先，因為咧你唔 mark 位嘅話咧，你就要再排隊，一路排嘅時候你嗰陣先 mark 咧就冇晒啲位㗎啦。我哋咧呢個好似係單咁，因為我哋係用 QR code 做 boarding pass。咁如果咧係喺 ticket office 度買咧係有張 official 嘅船飛咁樣俾你嘅，但係我哋就 online 買，輕鬆方便。好啦，而家咧係12:04左右咁樣落船啦。所以建議大家其實早半個鐘嚟碼頭就差唔多啦。哇！我想講我哋有拎篋咧，呢條樓梯要竇落去都幾係嘅，黐線。其實佢有 lift 嘅，但係你要預先同佢安排咗，咁即係佢啲咧。咁點解你唔預先幫我？我都有需要，我想講。係真係有需要我都好有需要，我真係冇搭過噴射，我想講，因為我覺得佢個樣舊咧，佢個樣係咁樣紅色呢架咁舊咧，所以我就冇搭過。型嘅噴射，但我中意搭噴射。因為金剛嘅話咧，喺氹仔碼頭佢咧行翻去搭 shuttle 嘅話就真係好。外港碼頭嘅話咧就直接可以行5分鐘左右就搭到車。我哋成功落船。不過落到嚟有幾好甜。係喎，過嚟呢邊有啲熱啊，我想講，同埋28度，我想講今日係。哇！我係冇嚟過呢邊嘅喎，因為平時咧我之前去係去氹仔碼頭，而呢邊咧就係另一邊嘅嗰個碼頭。係澳門碼頭。係啦，澳門嘅碼頭。呢個係舊啲嘅，氹仔碼頭都係新開。係啦。碼頭咧以前個名我唔知道而家有冇改，叫北安碼頭。我唔知喎，我真係冇嚟過呢邊。好啦，啱啱咧我就出咗境啦，因為咧頭先咧我就要去申請嗰個咧自助登記嘅，所以就要啲時間。咁咧，小姐又完全唔需要申請，佢係澳門居民，所以咧佢就好快出咗嚟啦。但係咧，佢到而家都仲未揾到我。仲諗住接機喺度影住嗰個斯斯然咁樣。咁咧喺船上面咧，我啱啱咧就有換到 SIM 卡，因為咧之前咧去日本嘅時候都有朋友問我哋咧 SIM 卡係用乜嘢嘅，但係日本咧我就冇用到我今次嗰張 SIM 卡嘅。今次咧我就係用咗呢個 Air SIM 嘅。Air SIM 咧就係一張係可以充值嘅一張 SIM 卡啦。咁其實咧佢係有個 app，然之後咧佢有好多 plan 俾你去揀嘅。咁你只要咧喺上面咧加錢落去就得㗎啦。咁咧佢最少咧就要買一張咧面額係100蚊嘅，咁你係可以直接用嗰100蚊嘅。一般嘅七仔嗰啲全部都有得買嘅，但係我去嘅地方咧，我就去咗佢銅鑼灣嘅嗰一間嘅嗰間專門店嗰度買啦。咁咧就可以88蚊買到一張100蚊嘅面額嘅卡，咁就可以慳咗12蚊啦。咁如果喺官網買咧都可以嘅，但係官網咧就我印象係82蚊。係買一張100蚊面額嘅，咁另外可以200蚊買張200蚊面額嘅。咁其實我點解會揀呢張咧？因為佢好方便啦，同埋我哋咧近排都會出得多，咁所以用 Air SIM 咧就會比較容易啲。咁同埋咧 Air SIM 咧佢淨係得1年嘅效期嘅啫，你每買一個新嘅 plan 咧就可以將嗰1年去 extend。因為我舊嗰張咧其實勁，因為 COVID 3-4年冇用啦，大佬，咁所以咧就轉咗呢個。我對上一次用已經係3年前，我都唔知原來係有限期。好，我哋出到嚟出邊呢個位，哇！我真係冇嚟過呢一邊喎，係咁樣嘅原來。係啊，而家要穿隧道，跟住啲人咧全部啲 shuttle 泊。哦，哇，好混亂啊！我記得啲 shuttle，我覺得以前咧係搭咩咧？永遠搭咩啱？搭威尼斯人就一定啱㗎啦。哦，呢度有寫喎，喺個地底穿過去就應該啱啦。哇，佢個牌又齊晒所有嘅酒店喎，銀河啊、星際啊呢啲。哇，左邊嗰一堆咧係我全部咧都應該冇乜點見過啲巴黎人。咦，唔係喎，左邊有喎，威尼斯人我有去過，倫敦人以前唔係倫敦人我記得嗰陣。佢係咁樣兜嘅，所以點解我以前一定係坐威尼斯人就因為一定去到晒所有嘢。因為咁所以就威尼斯人、巴黎人同埋15至20分鐘，我哋啱啱好走咗架車。我哋有車啦，而家就放個行李先。哇，
咁近嘅你坐。係最方便嘅位。 OK， 成功上車啦，等咗咧大概10分鐘多啲啫，咁就有車啦。應該好快可以去到㗎，係咪？但係要過橋咯，因為我哋呢邊係澳門啦，其實巴黎人氹仔嗰邊嘅。澳門簡單嚟講咧，好似香港九龍新界咁，就分咗3個區域，就係澳門、氹仔同埋路環。我哋就嚟到咗巴黎人啦，估唔到要搭咗咧，但係差唔多半個鐘，我想就講搭咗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 check in 先。哇，落車咧要行過去對面呢個位咧，先至係酒店嘅大堂，因為嗰邊咧頭先我哋落車嗰度咧就係賭場嚟嘅，係啦。check in 條隊長到，哇！會唔會太多人啊，大佬？好啊！我而家睇下究竟我哋用幾耐時間 check in。而家係2點10，而家咧就要排隊等 check in， 同埋咧淨係可以一個人咧喺入邊排啫，唔知點解。係啦，終於到我哋啦！等咗咧半個鐘左右就到我哋啦。好啦，我哋終於完成咗 check in 嘅手續啦。應該9個字左右啦，我哋就等咗。咁我哋咧就冇房咧，係望巴黎鐵塔啊，係啊。我哋就21樓咯。21樓最高，應該係高層位。哇！頭先我行出嚟呢度咧等嘅時候咧，佢呢度上面好靚。我哋係咩翼啊？藍翼 OK。因為呢度真係勁大，我想講。幾好型嗰場。係啊，好型啊！好多嘢嘅呢度，啲柱咧勁大嚿。好，我哋快啲去藍翼客房。哇！佢一層係有咁多間房㗎，100幾喎呢度。我想講個 number 係咁癲。我哋係幾多號啊？38。哇！好大喎，係望到好遠嘅喎。我想講啲 number 去到170喎，我哋呢層。我哋成功上咗房啦！佢咧呢間房其實唔算好大，巴黎人，因為我有住過大啲嘅套房，咁都係衣櫃啦，佢上面有被啦，跟住就有2個浴袍，質地都幾好，同埋咧有我最中意嘅燙斗同埋燙衫板。有陣時咧唔會用嘅，但係咧有嘅話就最 perfect， 就唔使等。你知唔知呢個原價房價？如果你就 walk in 入嚟咧，係5500蚊1晚。我哋上網 book 咧就4000幾蚊2晚。咁其實咧，你話貴咧又唔係話好貴嘅，但係就 OK 啦，因為禮拜6就會貴少少，跟住就有師兄中意嘅夾萬。咁得意嘅個夾萬咁樣打開嘅？哇，係冇得拎走喎！以前啲夾萬咧係一座咁樣，咁大家可以叫成嚿。但哇，好勁喎呢個，但係我唔識搞。哦，風筒收喺度，呢個係冇嘅。嚇，最底咧，哦，喂，有你中意嘅衣物袋啊，超細心咯。哦，仲有針線包喎，你有冇嘢要我補啊？我幫你補啊！我今晚唔使啦，我今晚做縫補補，跟住就到我最中意嘅廁所。好，最在意上次冇嘅嘢，上次冇嘅就係浴缸。等等，哎呀，哇，好大！要坐呢邊啊！浴缸好大啊，同埋幾舒服。咦，可以你一路喺度浸浴，我一路喺度沖涼。吓？定係你一路屙屎啊？我可以咁樣喺入邊咁樣沖涼，而家。咁樣。咁我要咁樣遮住我自己，淋浴啦。哦，都係有齊晒呢啲，但係冇你中意嗰個。係咯。冇中意灑水係花灑。花灑咯。係啦。但係佢有得教按摩嘅，不過唔試啦。佢都可以自己教。Turbo massage， 不過冇上次橫濱嗰個，橫濱嗰間真係超級大嗰個廁所，因為有2個洗手盆，呢個一個啦，跟住就叮叮都係有齊晒所有嘢。哦，而家係咪都會有酒精紙巾俾你？哦，咁好嘅，呢個要好有用啊！呢個即刻拎走。呢個超級有用，一定要拎。抹手機又好，抹咩都好。哦，哇！哎呀，今次就真係要瞓呢個好大，我想講呢張床，呢個係 king size 嘅床嚟㗎，但係好大張，佢呢個6尺 king size 床嚟。跟住就可以望住個電視啦，個電視就好好寫咗我哋啦。Miss Poon 係 Mr. 張，啱啊 Miss Poon 係 Mr. 張。Mrs. 張佢寫錯咗，唔知。係啊。喂，有 SPA 喎。我頭先我申請咗金山會嗰個咧有免費 SPA 嘅優惠。哇，睇有啲貴。咁貴？誒唔係，有平價嘅選擇嘅。平價嘅話按摩，哇，90分鐘都要1000幾蚊喎，有啲貴喎。腳底按摩就720蚊，有啲貴呢個。好，跟住到個景啦，個窗咧比我預期想象中咧細好多。係咯。我之前嚟住係一大個。咧係可以拉埋呢邊，點知原來呢邊係咩咧？
邊係乜鬼嘢都冇。但係就見到新濠影匯同埋佢個窗咧，講咩窗戶清潔咧，一啲都冇清潔。我想講講，我而家就咁唔使好清楚咁樣 follow 咧，都可以睇到佢個窗戶唔係勁污糟咯。係，即係佢係唔係入邊污糟，佢係出邊污糟。佢出邊咧係冇應該係工地咁樣有冇抹咁樣咯。但係我諗起上次我去日本爭啲撞玻璃，因為睇唔到嗰個窗。佢呢個啱啱試嘅，呢個係師兄嘅電話。呢個真係好得意，我第一次住酒店有。佢係無線插電。我想講頭先我擺低咗落去啦，係60%嘅，我諗差10分鐘都。而家係幾多？應該5分鐘都冇嘅，就差10。70。哦，而家先至發現佢除咗插電之外咧，佢係可以播音樂嘅。之前我哋咧去日本咧就冇一間咧酒店咧係會有藍牙嗰個音樂播放機，咁就想買一個嘅。但係而家呢個試試佢落嚟，幾好喎！我想買呢個嘢喺屋企喎。嚇呢個方便喎，有鐘，屋企冇鐘我哋。噔噔。哦，得喎。嗱，佢聲唔係話好勁嘅，但係起碼有好開心喎。 OK 啦，噔噔噔噔都 OK 啦咁，唔錯喎。哦，跟住仲有一樣好得意嘅嘢，你中意嘅？係啊，我先睇到啦，佢嗰個讀書燈咧係咁樣拉出嚟，床頭燈。係啊，咁樣哇好得意，可以咁樣照住。哦，同埋咧，我哋咧，如果你係住巴黎人嘅話咧，其實你去巴黎鐵塔咧係免費嘅，你咧只需要帶你個房卡。咁佢已經好幫我 mark 咗時間，咁就由2點至到9:3可以上去望，睇下係想去睇夜景定係想睇日景啦。但係今日我哋就應該唔去，因為今日個天有啲陰。跟住呢邊咧，噔噔就係啲杯杯碟碟啊，水杯冇酒杯，所以我頭先會 request 咁呢個架係攞嚟裝咩㗎？唔知喎。咁得意嘅，哦呢個 rock 杯同埋我浪樽嘅杯，跟住下面咧就係有水又有水嘅，有免費水，賭場最多就係水嘅，咁多水嘅，係啊，跟住就有包裝嘅咖啡，我以為佢係 espresso，以前住貴啲嘅房有。真啊，好大個櫃桶啊，大過屋企嗰個啊！點解咁多櫃桶？真啊，哇！你仲有第二格喎？點解可以咁多櫃桶？有咩用咧？佢床頭已經有櫃桶噶咯喎，佢呢度有俾櫃桶喎，跟住就有雪櫃。啊係喎，唔記得咗呢個雪櫃入面係乜都冇嘅，又係咩都冇。咁就好 perfect 啦，咁我可以雪嘢入去，因為我有帶 hand 同埋帶支酒。係佢話為咗咧呢一個衞生，所以咧你個巴咧就清空咗。係啊，有咩問題嘅話咧，你就可以 call 翻佢，你就可以直接買咯。哦，我哋而家就出發行啦。跟住見到佢咧，個 lift 咧可以直接去巴黎。哇！太光影唔到，我想講。可以去巴黎鐵塔，我可以望下先。其實我哋而家咧主要都係喺呢度啲商場啊咁樣去行下。同埋喺個賭場咯。因為而家係大概4點半鐘啦，因為咧我哋等個篋咧等得有啲耐嘅，咁所以係啦，咁我又唔放心咧佢自己送個篋上嚟，所以冇辦法。要安全少少，咁所以而家4點半啦，咁我哋 book 咗咧8點鐘食飯嘅，我哋今晚係。今晚都係食酒吧嘅嘢。係啦，食酒吧嘢嚟嘅啫。食西班牙小菜喎。喺新濠天地嗰邊嘅，咁所以其實都好近。我哋而家呢度都連車都唔使搭，我哋基本上一路行嘅啫。哇！我想講呢度真係好鬼大喎。係啊，installation friend。係咯。點解咁多花嘅咧？呢度係，同埋佢個採光幾好喎。好似喺法國咁樣咧。係啊，但係佢呢啲係牆紙嚟嘅啫。法國呢個係唔係有？哦，呢度係下邊，就係我哋頭先望上嚟嗰度咯。但係佢好多鋪頭咧都冇嘅喎，都冇開嘅喎。呢邊咧，佢賣嘅嘢咧係平價。係咯。因為有啲賭場或者係有啲地方咧係賣名牌咧就貴啲，咁啊幾好行咧又唔係好多。幾好啊！我哋而家繼續行去咧，就係去鐵塔嗰邊，原來都有啲距離喎。我想講，咁我哋而家去睇下咧，究竟我哋用巴黎人嘅嗰一張嘅住戶證咧，係去一次上觀景台啊，定係無限次隨心？因為佢7樓咧其實係免費嘅，但係你要上去上面嘅話咧，其實就要收費。我唔記得咗幾多錢啦，好似50定幾多啊？75好似。好似係一次咯。咁但係我唔知我哋張卡入唔入定係點，但係我哋有張卡咧係可以免費上去嘅。個入口咁隱蔽嘅，點解？呢度就係啊，好似係喎呢度喎。鐵塔入口，哦，哇，係咁樣㗎！我想講完全唔覺得係個入口嚟嘅，我冇入過啊！完全唔係嗰回事。我想講呢個鐵塔係講緊巴黎嗰個啊嘛，係嘛？唔係呢度啊，係嘛？好明顯。哦，呢度，哇，收得好埋喎！我想講，完全唔覺。有佢嗰個設計圖。呢個係真係呢度呢個啊，定係咩㗎？我唔知喎呢個。哦，我哋咧因為有嗰張房卡咧，原來咧係無限次入場，但係我唔知係啦，真係唔知要問下先。係啦，因為咧如果你係冇嘅話咧，你就要買飛啦。咁呢一張卡咧係巴黎人嘅，我唔知佢其他同集團嘅嘢咧係咪，即係可能威尼斯人嗰啲係咪都係可以咁樣用？但係如果你想影相嘅話咧，哇！呢個位好型喎，我想講幾好喎。已經好影㗎啦，你唔需要俾錢嘅。
係啊，如果你上嚟就係啦，呢個幾好啊。但係入去有啲隱蔽要揾下。哇！我哋其實未上去嘅呢個位。哦，有啲落緊嚟啊！係啦，佢咧呢個位咧其實就係喺個5樓嗰度啦，咁就會搭一層扶手電梯就上到嚟呢一度咧就係叫6樓。咁佢上到呢度7樓咧，其實係免費可以入去嘅。我印象中，係啦，即係呢個位係免費嘅。咁咧你要再搭上去上邊咧，你就要俾錢啦。咁跟住嗰邊咧就係新嘅倫敦人。倫敦人啦，就係 Big Ben 啦，係啦。係，其實咧佢係金沙城中心嗰幾棟酒店，但係佢係出面起埋 Big Ben 咁樣，就係啦好似倫敦咁樣。呢度就一路一日可以去晒英國同埋法國。仲可以去埋威尼斯，去埋意大利。正啊！呢個人咧都係咧忍唔住咧，一定要而家快啲去試下。咁我哋而家快啲去睇下先啦。有乜吊引先得㗎？有冇好吊人啫？哇！但係其實佢咧係幾靚嘅，即係佢仿效得幾靚嘅。咁哇！仲有荷蘭個風車添啊！咦？哇！我啱先睇到喎，有風車。哇！平價歐遊啊今日。哇！點解有啲鎖嘅？有愛情卡啊！愛情鎖呢啲係真係有人鎖落去㗎嘛？係嘛？定係假？哦，係喎。唔寫字先得㗎。哇！真係有喎，原來。你要唔要鎖啊？喺邊度買㗎啲鎖？我將你成個人鎖落去。哦，有冇？唔係，我哋好似長洲咁樣鎖喺單車度。其實好難影嘅，大佬，即係你影唔晒成個塔嘅。最好影咧，我覺得應該係你企翻落去咧，對面頭先即係倫敦人嗰度出嚟嘅嗰個花園位，應該係最好影啊！應該就，哇，係幾鬼高喎，真係。咁咧買咗飛咧，就喺呢一度咧就可以搭 lift 一路咁樣上去上邊。問得好清楚，如果你係住客嘅話咧，可以無限次嚟嘅。哇，好咁其實好開心喎，無限次。雖然佢好平，即係唔使錢咁滯，但係好開心喎。幾好喎，無限次，係啦。夜晚佢着燈係再靚啲，佢會走。咁我哋夜晚，但係留意翻咧9:3係最後一次入場啊。所以睇下我哋會今晚嚟睇咯。哇，咁似迪士尼嗰啲lift 嘅。好開心啊！哇，好焗啊嗰 lift。1分鐘啫喎，我哋就已經上到頂啦，已經勁快。哇，咁逼嘅呢個位原來真係37樓。哇！哇，佢係一個圈咁樣嘅啫喎，呢度係嚇，佢可以喺呢度放你個鏡頭，咩意思啊？即係佢覺得喺呢度影係最好。可以影落去下面啊！嚇，呢度可以影落去下邊？可以啊！係喎，我想講真係睇到喎，睇到下邊喎，睇到啊！哇，真係睇到下邊嘅喎，但係會唔會細咗少少？會唔會細咗少少？我想問，哇，係幾靚喎，真係乜嘢都望鬼晒嘅喎呢度。哦，最佳你影相嘅位就係好多人喺下面。我估呢度咯，即係呢度你喺Big Ben 嗰邊啦，即係倫敦人呢度行出嚟呢個 Garden 呢個位咧，影出嚟應該最正。滿唔滿意啊，小姐？滿意啊，好開心。我哋夜少少再上嚟好嘛？個感覺係有啲似嘅，真係。雖然我未去過真嗰個，真係，我都想去下真嗰個。一路咁樣穿過嚟就已經係威尼斯人喎，我想講。嗱，已經到咗威尼斯人啦。我哋喺幾樓咧？嗰個係5樓嗰個位，一路行，跟住就會穿過。因為其實我哋係想去倫敦人嘅，但係頭先我哋喺上面睇咧，佢係一路都連住，係啦。馬路可以過，咁所以你一定係要穿呢啲手長嘅商場嘅橋，咁佢係連一線咁樣。應該可以好快行到啦。我哋已經嚟到咗威尼斯人嘅 area 啦。經過咧，行咗好耐咧，我哋終於嚟到呢一條橋咧，係去倫敦人嗰邊嘅。我記得以前都有條咁嘅橋嘅喎。通去金沙城中心。係咯，我記得係一直都有嘅喎呢樣嘢。哇！我哋行兜咗個大圈，我哋頭先喺邊度咧？喺個牌後面鐵塔咯。係啊，我哋喺鐵塔嗰邊就兜咗過嚟呢度。我哋頭先喺上面有見到呢度嘅。嗰個位真係冇得過馬路。冇啊，出邊，所以咧行入邊呢度其實係最好。我哋又真係過度，我哋兜咗一大個圈咁樣過嚟，唉，可能係我哋唔識行嘅，我想講。咦，嗰邊咪有電話亭咯，係用得㗎。喂，唔好意思，我想問呢度可唔可以閂門啊？拜拜。佢咧呢啲咧真係仿效到咧，好多都係有倫敦嘅元素，架地鐵咁樣呢啲，類似呢啲。點會唔夠高啊？哇！唔好咁樣啦，好幼稚啊！呢個人咧頭先喺嗰啲電話亭嗰度玩咗好耐。
我得啦，我老公一路去。好啦，我哋行下呢一邊先。呢邊咧又少人過威尼斯人嗰度喎。頭先喺波士頓嗰度係最多。太多咧嗰啲係啊嗰啲大店啊，所以好多人。但係嚟到呢度咧又冇乜人。爭好遠啊！呢度又真係。同埋咧，啱啱我見到有個入口咧係可以咧巴黎人咧直接穿過嚟倫敦人呢一度。佢呢度就係佢嗰個，我諗係 check in 個大堂啊。哇！個感覺咧冇咧頭先咧巴黎人咧咁嚴重。知唔知點解啊？因為倫敦人啲房好貴，我想講，我想住嗰5000幾蚊、6000幾蚊。咁鬼貴？好貴啊！所以少人好多。哇！佢呢個位咧咁樣圓咁樣咧係。俾人個感覺係好勁喎，好似咧嗰啲咧皇帝咧行出嚟呢度咧欣賞下自己下邊嗰啲靚咁樣咧。間酒店我。間酒店係你㗎，發下夢先咯。發緊。真係有啲似喎，因為佢啱啱喺呢個位突咗出嚟嘅咋，幾得意喎呢度咁樣影。哇！佢呢個酒店入住真爭好遠。哇！同我哋頭先爭好鬼遠喎，我想講。Manchester United。你係幾興奮嘅小朋友？我哋行啊，喺行。咁耐都冇同我去過任何萬元嘅鋪頭，竟然，唉！先有嘛，香港都冇嘛。香港冇啊，可以去我哋去咧奧脱福嗰度就有。不過我哋嚟到啦，呢度就係呢個。以前咧佢係喺呢一個威尼斯人嗰邊嘅，好噏得嘅嗰個位，完全咧係唔覺眼嘅。而家嚟咗呢一度，喺邊度？喺麥記對面。佢之前咧挨住麥記。係曼聯嘅專門店啊！哇！睇出面先。正啊！呢度係。我呢一隊咧係咧嗰陣咧攞呢個3冠王嗰一年啊，即係99年嘅時候嗰啲嚟㗎，有碧咸㗎，碧咸就喺度。你未出世？好啦，因為入邊咧就唔俾拍嘢，咁我哋入邊係兜咗一個圈啦，係啦，係啦，咁都幾靚。一樣嘢都冇買到。冇買到，因為佢唔係真係特別靚。我想講咧，我之前去奧脱福嗰度咧嗰個球場咧，佢嗰間鋪頭啊都唔係話真係好多嘢好賣咯。做咩啊？咩？我哋去到再贏，我哋一定會去呢個地方嘅 ，OK， 一定會去，呢個係人生必到嘅地方。但係我嗰陣去咧係冇入去睇過。點解要咁樣企？點解唔係咁樣企嘅佢哋？咁樣企好似好冇禮貌咁樣咯。係喎，射12碼嗰時全部都係射罰球嗰時全部都係咁嘅喎。咁樣驚啊嘛，我就唔會咯。同埋咧，我想講咧，沿路咧，即係其實行咁多個地方咧，都好多呢啲打卡嘅位啊，幾得意我想講。以前我記得細個以前麥記咧係有呢啲嘅喎，我唔知佢叫咩名，我淨係記得佢叫滑捋捋，跟住又叫漢堡神偷。有呢個公仔咯。嚇！竟然啊？點啊？唔知點解呢邊係倫敦人呢邊特別多呢啲 pop 市影嘅喎，咁好嘅，係咪要影相啊？又係要影相嘅時候啦。倫敦人咧，如果大家係同女朋友一齊嚟嘅話咧，男朋友咧記住啦，呢度咧打卡咧係非常之麻煩嘅，有排大家影啊 ，OK。又唔使排隊。有排大家影啊，大家嚟倫敦人之前記得小心啲啦。哇！佢係有嗱，雖然又係膠膠地，但係幾得意、幾好影嘅又係。咩話？個靚仔嘅呢個。嗨佢咯，嗨佢一拍佢一笨。同埋咧，你見到好多鋪頭呢啲咧，即係有啲鋪頭咧，呢啲係真嘅鋪頭啦。佢呢度一路沿路嗰啲咧，其實佢都係得個板嘅啫喎。嗰啲唔係真嘅鋪頭嚟嘅喎，好多都。真嘅鋪頭咧，全部都係食中菜。係咯，點解會咁樣嘅？我頭先見到呢度有 beer 啦，我心諗以為有嘢飲啦，點知望一望原來係假嘅，超。我哋陣間有呃鬼我。即係呢啲啊，呢啲咧，佢咧我頭先見到寫住哇 sports pub 好似好犀利咁樣，仲寫住話係。但係人哋冇錯喎，真係唔開喎，得唔得？係喎，係咪真嘅咧？其實佢係。係咧，打錯嚟。係咪真係嘅咧？我想講，哇！你睇，好似好犀利咁樣，以為有酒飲，但係點知原來冇喎。唉，呃我嘅原來。哇！嗰間呃你嘅。係咯，呢度成條街咧係好多寫住酒吧咁樣嘅，但係咧一間都冇開喎。但係有海底撈食。係咯。我一次都冇。跟住呢度有好似 Kingsman 咁樣嘅鋪頭，但係又係好似假嘅喎，即係又係俾人影相用嘅。我哋咧就出咗嚟出邊度，係嘅，2個鐘，見到呢個 Big Bang， 但係我哋喺樓下乜都鬼嘢都睇唔到，我想講。係喺對面咁樣影過嚟。係咯，哇！但係佢呢啲位咧，佢係整得幾好嘅，老實講，外表即係佢呢度啦，同埋巴黎人咧都整得唔錯嘅。
係咁，我哋而家去新濠天地，就喺呢度直行啫，就已經係新濠天地啦。咁跟住我哋夜晚咧都係行翻呢度咁樣行翻出嚟先。行下出面嘅夜晚好靚。因為入邊咧冇乜，即係冇乜好睇啦，已經。勁快我哋就嚟到啦，我哋咧就係新濠嘅2樓，賭場上面嗰層咧就有個蘇豪嘅地方。好似 food court 咁。係啦，其實佢係全部都餐廳嚟嘅。咁咧我哋就係食邊間咧？我哋就係呢一度啦，呢一間啫。嘟嘟。book 咗8點嘅。係啦，但係我哋早咗嚟咧，唔知有冇位，咁啊睇下。跟住地膽嘅潘小姐咧，應該就可以㗎啦。我哋終於有位啦！出場啦，我想飲啖酒咧。係啊，咁咧佢啲酒其實 menu 嚟講，真係唔係話好貴喎。OK，你就算開一 bottle 咧，都係300零啦，或者200零蚊。但係因為澳門酒咧，稅係平好多。喺酒店嚟講咧，呢度嘅嘢食算係幾抵食嘅，同埋咧係好食嘅。因為我以前嚟過好多次，如果喺 Google Map 嘅話，會見到我寫嘅 review。我以前有同事同我講話，咦，我喺 Google Map 度揾到你喎。同埋咧，如果飲酒咧，淨係得咧酒店下邊咧嗰啲 lounge 咧先有得飲啫，咁嗰啲又唔係話特別抵。同埋咧，我啲 lounge 不如我上去便利店買啤酒咧，Asahi 要35。哇！有酒飲咯，我哋終於小姐叫咗杯白酒啦，咁我就叫一杯加士伯，因為生啤咧得加士伯可以選擇啫。跟住我哋就叫咗3樣嘢食，全部都係海鮮嚟嘅，我想講海鮮飯啦、八爪魚同埋蜆。係啊，同埋蜆。佢白酒一籃。同埋咧，我想講咧，我哋而家住巴黎人啦，巴黎人咧佢room service 咧都有酒嘅，最重點係咧，佢 room service 咧係24小時嘅，我黐線喎！佢係放啲人賭完咧，跟住翻嚟瞓咧又有嘢食。好癲！我想講24小時真係好癲，因為我哋今晚咧其實都會去一去賭場都，因為嚟澳門嚟澳門你冇理由唔去賭場睇下啦。咁但係咧賭場就唔可以帶相機，所以就唔會拍任何嘅片㗎啦。好，我哋啱啱咧就食完嘢啦。頭先嗰間嘢咧就一般般，以前好好食㗎，我想講，但係而家就真係冇咁好食。我第一次食咋，我覺得一般咯 ，OK 啦。就有隻烏蠅跌咗落我杯。係啦，我唔想再飲。食咗大概係500蚊左右啦，係可以接受啦，都算係咁樣。因為咧喺其他地方咧係其實仲貴，我想講，除非你食麥記啦，老實講。咁我哋而家咧就會行翻出去出邊睇下呢個倫敦人同埋巴黎鐵塔嘅夜景。咁跟住咧我就會翻酒店休息下，跟住就會落去賭場嗰度咧就會見識下㗎啦。咁但係賭場都係拍唔到片，咁所以就冇辦法啦。如果咧大家未夠21歲嘅話咧，記得就唔好去賭場啦。哇！夜晚睇咧靚好多，我想講。爭好遠啊！因為你咧平日我哋頭先咧朝早睇咧，佢冇着燈咧，冇咁靚啊，即係都係幾好睇嘅。但係而家着咗燈咧爭好遠啊！嗱，呢度就係個鐵塔啦，彩色嘅，但係我覺得冇咁靚。佢而家呢度咧呢個 Big Ben 靚好多喎。如果真係要影相咧，我覺得咧嚟呢一邊影會好啲。我哋頭先咧咪喺下邊嗰度嘅，即係喺個塔下，即係喺 Big Ben 下邊啦。咁我哋過咗馬路嚟到咧威尼斯人呢一邊咧，上咗橋呢一度咧。呢個位咧其實幾好影，超靚其實。係啊，好多人喺度影相。不過咧，其實夜晚咧爭好遠。婚紗相。其實真係幾好影，我想講，佢呢啲樓梯呢啲位咧，好鬼好影。歐式建築咁。係啊，呢個幾好啊！呢度咁樣影落去就可以影到個塔咯。嗰個位大家喺度拍。係啊，呢個位咧超多人睇影啊，但係我哋唔影㗎啦，應該。我哋行翻過嚟咧，巴黎人呢一邊啊，哇！夜晚睇咧，個酒店靚好多，真係幾靚我想講。因為咧，你咧朝早咧，佢全部咧都係差唔多顏色咧，其實咧冇乜好大嘅特別㗎，我覺得。係啊。但係而家佢開晒燈又有啲唔一樣。而家開燈幾好喎，我覺得。彩色嘅燈真係好。佢嗱，但係彩色嘅燈係有啲亮咯，我自己覺得。我想講而家呢個鐘數幾多點咧？8:09左右，要排隊上去嘅。哇！同埋佢有啲呢啲係咪特別嘅 show 嚟㗎？咁樣嘅。哦，係啊！而家就係你想要嘅一隻色啦。但係佢而家唔係一隻色，佢而家係唔同嘅 pattern 咁樣去嘅。係排隊，排隊我就唔去啦。嚇！真係排緊隊喎，我想講。喺嗰度一個排緊隊咯，而家咪排緊隊搭 lift 上去啊！真係。我唔使啦，我喺呢度見到就得嘅啦。我想翻屋企浸浴啊。係咯。點解要排隊啊？我哋今日嚟冇人嘅喎，你今日嚟嘅時候。可能大家都知道夜晚。係啊，真係排緊隊，佢分緊流過去啊。
咁啊，咁我哋唔上。我哋喺呢度影燈。我哋聽日再上都係一次。我哋喺度影一影，因為反正我哋有機會可以再上。係啊。咁我哋咧今日咧就活動就係咁上下啦。咁我哋一陣間就都冇一陣間，我哋而家休息下先。休息下先，好攰啊！因為平時我去澳門咧，通常都係見下朋友、行下或者住酒店，冇諗過行咁多路。今日係有史以嚟行得最多嘅一次。係啦，咁我哋今日就大概咁上下啦。今晚真係冇乜其他嘢好做㗎啦。飲酒咯，我哋又帶一支酒嚟，就係啲沙拉麵嚟食，飲下酒咁樣。冇錯，如果大家係冇帶任何酒或者係冇買任何宵夜嘅話咧，都可以叫 room service 嘅。呢度 room service 咧就24小時嘅，所以都係幾唔錯嘅，我自己覺得。咁但係如果你揀一定要買嘅話咧，下邊咧南翼我哋酒店房下邊有間叫咩 Noble Mark 嘅，咁嗰間都可以買，但係啲杯麵係講緊30蚊一個。聽日我哋就會過去澳門嗰邊啦，咁就行下大三巴啊、媽閣廟啊之類呢啲啦，因為我好耐。媽閣廟景致真優美，最開心。好，咁呢個咧就係我哋第一日嚟澳門嘅行程啦。我哋咧總共會留3日咁多嘅，3日即係3日2夜啫。咁我哋聽日咧就會 full day 喺澳門嗰邊嗰度玩嘅。咁咧想知嘅就睇下條片啦，我哋。好，咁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中意條片咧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條片。未訂閱我哋頻道咧記得 subscribe 我哋。仲記得咧我哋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